開始啦。開始。嗱，我哋學識回筆啊。好，個字咧就有少少玩藝術嘅。有冇咁咧？就係咩隸書？隸書都係隸書。乜嘢隸？好似冇講，都係隸。嗱，呢度我哋少少夾上去啲。我哋寫個口咧，通常係咁樣，預呢度粗啲，再遞上去溝入嚟，呢個寫隸書嘅，呢度駁住咁樣。佢呢啲駁口咧，就好似燒焊咗之後磨光佢咁嘅格局，係啦。拉過少少。等佢一陣乾，我費事揩到條褲。寫篆書、隸書咧，嗰隻字要適當嘅有啲化，就咁。